早晨啊，你係耶和華見證人啊嗬？呢個有冇睇過啊？安東尼三世係咪中央長老團嘅一員啊？安東尼三世係咪中央長老團嘅一員啊？你哋之前有冇見過安東尼三世？你做咩拱開我啲嘢啊？你做咩掂我啊，小姐？你做咩掂我啊？請問安東尼三世你認識嗎？點解佢可以無聲無息咁樣被人移除咗嘅，唔再做中央長老團嘅？耶和華見證人，耶和華見證人，你哋係咪可以聽下聖經嘅問題啊？我係基督徒啊，耶和華見證人。先生你好，你覺得呢？你覺得呢位安東尼三世？我唔係跟住你啊，我係想問一個好簡單嘅問題啫。你不如停一停先啦。你不如停一停，呢度係條街嘅。我唔係跟住你啊，我都行緊呢個方向。你行另一個方向啊，好冇？你行另一個方向啦。你再行嗰度，你跟住我得唔得？我話你跟住我喎，得唔得啊？大家行同一個方向就跟住你㗎啦。我感興趣，你哋再出嚟傳教咧，點解唔回答聖經問題嘅？你哋嘅安東尼三世中央長老團嘅成員去咗邊度啊？佢而家喺邊度啊？點解你哋教會可以無聲無息咁樣將一個中央長老團嘅成員移除嘅？